知唔知點解我唔講嘢？因為我係會冇嘢講，揾嘢嚟講嗰啲人咯。有時望住已經開心㗎，係咪？咁譬如有時你哋去真係，譬如去郊區坐喺山度，咁你揾啲朋友去，就算坐喺度中意蒸流水啊、飲杯茶啊、飲罐啤酒啊，咁你希望隔離嘅朋友唔會你講唔得，係咪？即係想講就講，唔想講大家靜靜，你望住遠方，個腦可能靜止狀態，我哋想講嘅嘢，個個又喺度咁樣。我就比較中意係啊，唔會不停咁，除非嗰日真係有個好想講嘅嘢，但通常都好少。冇乜年紀。嗱，我諗2025年就快過去啦，係咪？祝大家新嘅一年一切順利，一定係做人有開心又唔開心㗎啦，係咪？繼續努力向自己嘅方向前行，祝大家繼續健康幸福。我已經講咁多嘢，抄翻話題，仲講啲咁嘅嘢真係。OK， 唔使啦，有心得㗎啦。OK， 祝大家朋友開心，多謝你哋，今日大家都嚟咗，送俾大家千祈唔好負佢。